光國際。咁啊呢一單嘢嚇就係、前防長啊，即係呢個魏鳳和。魏鳳和咧就係、軍委副主席嚟嘅，係嘛？即係呢個唔係其實兩個都係前國防部部長啊。首先就係嘛，係咪兩個都係啊？係啊，兩個都係啊。係啊，前國防部部長咯。兩任嘅國防部部長喎，一次過喎，即係以往有冇咁癲咧？其實一次過佢將兩個前國防部部長落鑊，一個魏鳳和，一個就係李尚福。咁咪由火箭軍開始啊，係嘛？即係火箭軍因為貪腐案開始啊，係啊，同埋要泄漏資料啊嘛。係啊，就即係就話據聞就話泄露咧，就係話嗰個即係嗰個核武嘅部署係嘛，俾美國知道啊，咁啊，所以就令到佢哋咧種下今日嘅果。咁而家咧就話啦，一審判決就出咗㗎啦，一審就係最後尾嘅結果嚟㗎啦。即係冇話一審啊、二審啊，又話乜嘢上訴啊呢啲咁嘅嘢冇啊，除非有即係以後有政治需要啦，攞嚟叫做係咧就係轉移視線啊，好似當年邊個咁樣啊，係咪某明星係嘛？即係佢唔知係玩女啊嘛係嘛？即係嗰個叫咩名啊？唔記得咗添啊！即係加拿大啊，因為嗰個係又話咩多人運動啊，記唔記得啊？嗰啲咁嘅嘢，即係要作為咧呢個轉移視線嘅一個工具之外咧即係呢個就係結果啦。一審判死緩同埋終身監禁，最重要就係等於終身監禁啦。3年前嘅大案，火箭軍開始嗰個貪腐醜聞，咁其實咧就據聞就其實嗰個咧牽涉嘅人數咧話好似一開始嘅時候80幾個，當然唔止啦，係嘛？3年裏面清洗得幾多？火箭軍會唔會因此而完成咗個部署咁就即係而家至少啦，係嘛？即係去到舊年年底為止，今年年頭就牽連到去張又俠。咁差唔多啦啩，係嘛？差唔多啦啩咁就而家佢哋就呢個咁嘅判決就剝奪政治權利終身，咁你都坐得監啊，即係終身監禁，你做咩政治權利終身啊？冇乜意思嘅，其實呢樣嘢係嘛？咁呢個我覺得就預咗啦。至少你話真係判死刑就未至於啦。咁但係都玩完啦，係嘛？咁但係就即係你話死緩咁樣計，咁至少咧就唔知道張又俠點啊？最重要張又俠咧，因為張又俠咧佢嗰個即係佢嗰個聲望係非常之高。甚至乎其實佢即係張又俠停職，去到而家受查係嘛？係啊。咁我諗即係年底嘅時候可能會有結果出到嚟啦。咁嗰個就會牽連廣啲，張又俠就係係嘛？咁但係就而家就今日咧，如果你話講國情權鬥嗰啲嘢咧，就反而嗰個即係你話李尚福魏鳳和呢個大家都預咗啦。反而就係重慶官場先大鑊，一個就係前公安局局長張安姜另一個就係叫做係咧，就係唔係張安姜啦係嘛？咁仲有另一個咧就係叫做係前市長，就叫胡恒華，都雙即係點講啊？一個就落馬，一個就離世啊係嘛？係啊即係呢個都幾巧合啊，都幾巧妙啊，係嘛？呢樣嘢係。咁就即係令到啦好多即係大紀元又講翻係嘛？即係喂重慶官場係咪魔咒再現啊？係嘛？即係你落得重慶做官咧有啲嘅講法就係哇仲慘過青瓦台喎，即係仲邪過咧，好似呢一個做韓國嘅總統咁樣喎。因為由呢一個嘅薄熙來開始咧，做喺重慶嗰度做咧，最尾都係會俾人拉嘅係啊，咁就由薄熙來講起啦，係嘛？咁就即係咁，但係同時間啦，你睇呢個01咧，大概嘅講法都相似，佢又冇講重慶魔咒啦。咁但係佢嘅講法就係話啦，喂呢個地方咧都邪邪地嘅，其實係嘛？即係風水有問題尤其係即係如果你話講重慶係嘛，作為西部唯一嘅直轄市。西部嚟計嘅話咧，兩大經濟首都咧，第一個就係重慶，第二個就係成都。重慶嗰個發展係發達得多嘅。如果你話睇佢啲路面咧，即係嗰啲基建嚟講咧，係飽和得好緊要嘅。呢個係一個山城，幾似香港嘅咁佢嘅特殊存在又話佢係政治高地係嘛？咁又話滿佈各種政治地雷，咩政治地雷
就冇講清楚，只要同你講咧就係由黃立軍14年前嘅黃立軍事件之後就牽出嚟嘅薄熙來案咁就之後再搞到去孫政才，呢啲全部都係前朝嘅人，甚至乎咧，尤其係講孫政才敏感嘅，就在於咧佢本身就係團派，尤其係胡溫時代隔代傳人嚟嘅，隔代指定嘅傳人嚟嘅。胡春華、孫政才啊嘛，係啦，胡春華都算係咁噶啦，因為佢主動退，係啦，主動退，叫有政治智慧，係嘛？即係喂，知道喂，你都係唔爭得到啊，大佬啊！即係嗱，你尤其係喂你即係中國政治官場啊，咩帝王時代都好啊。孫政才嘅嗰個諗法就係諗住同你鬥長命啊嘛，係。係啊，咪又即係最危險啊！中國歷史啊，係嘛？即係最危險咧，就係啲儲君啊嘛。其實以前就係孫政才就唔係即係胡春華、孫政才。其實胡春華即係叫真正嘅儲君啦，係嘛？係啊。孫政才咧，其實佢就其實兩個都係團派嘅喎。所以咪想繼承阿李克強嘅嗰個位咯，當時孫政才係咯，雙團派啊，係嘛咁但係胡春華就係其實估計就係嗰陣時就可以可以即係繼承呢一個胡錦濤啦，係嘛？即係隔代傳人嚟啦。咁就即係咁，但係其實自此之後啦，其實都即係叫做係咪即係一把手冇再出事啊，係嘛？但係落馬嘅高幹就層出不窮以至到去呢一個公安數任嘅公安局長係嘛，兩江新區嘅高官，以至到副市長、政法委書記咧，仲有突然間離世嘅市委副書記係嘛？咁呢啲咁樣嘅即係接踵而至嘅咧，離奇死亡又突然落馬咧咁一直都喺度隱形咁樣循環係嘛？咁今次呢一個所謂胡杏華案主要就係講落馬呢一個咧就唔係意外，就係胡杏華。胡杏華咧就話喂犀利喎，佢今次咧就係話落馬當然係貪案啦，但係佢知貪法咧係一種新型嘅貪腐嚟嘅。就話有好多即係科技嘅，即係佢就話佢有咩冷錢包背後嘅女律師係咪冷錢包成為焦點？主要睇下呢個網絡啦。胡杏華呢個就係前市長。就話即係其實佢涉貪之後咧，就被查之後咧就查出就係話咧後面有個叫羅論喎，係嘛？羅論就係咧同時間佢亦都係即係呢一個重慶嘅高層官員，亦都係涉貪受查順藤摸瓜就查到佢出嚟，咁犀利啊，係嘛？即係即係嗰啲即係相關人品咧就係嗰啲除咗係傳奇商人紅頂女律師啊嘛，嗰個女律師。其實都有一個官服都有政治背景啦，係嘛？佢自己本身都係。係啊，因為你講嘅紅頂女律師嗰個名叫彭靜，佢本身都係官二代嚟嘅，係。即係只不過係話佢跟阿媽姓，好奇怪嘅呢一樣嘢係。跟母姓，因為其實個老豆姓係敏感啊嘛。係嘛？即係或者即係得罪人多啊，係嘛？唔想俾人哋咧就咁容易滅口又成啊，係嘛？咁通常就係跟母姓咧，就係即係做一個政治保險或者係。即係好似阿毛澤東啲女咁樣，唔姓毛噶嘛，佢毛澤東啲女李立、李敏。係啊，咁佢即係阿彭靜就係呢一個啦，係嘛？係啊。你個睇佢樣似正嘅，但係佢50幾歲噶啦，已經係咁外界猜測啦，其實佢就話即係佢就講呢一個彭靜咧，佢做律師咧，其實原來係掩護貪案嘅最好嘅掩護嚟嘅，係嘛？佢就話啦，尤其係你睇翻呢個叫胡杏華同埋羅論嘅落馬。都指向咗彭靜呢一位中間人，外界猜測啦，可能律師費嗰啲看似合法嘅現金流轉，為一啲官員來源不明嘅錢財咧披上咗合法嘅外衣，但其實都唔難查。如果你一涉貪之後咧，你所有嗰啲即係其實所有嘅legal connection business connection，自然會查啦，係嘛？房產費用好容易即係做貪污嘅理由嘅啫嘛，攞證據。係啊，咁但係除此以外就話其實佢即係佢同啲民企咧係嘛，尤其係講呢個三安集團啊係嘛？咁其實嗰啲咁樣嘅貪腐嘅嗰啲貪腐嘅模式咧，又同以往唔同啦係嘛？即係而家咧就話。即係佢就話輸送咗2億人民幣，唔係現金，唔係字畫，唔係房地產啲傳統資產，係3080萬嘅泰特幣就話呢啲泰特幣咧，呢啲貨幣被冷錢包被查處之後咧，官方先至順藤摸瓜，先至然之後揾到呢個羅論出嚟，
喂，通常喂，如果你自己同阿胡恒華咧有關係嘅，佢出事嘅時候，你應該着草嘅，其實係。係啊，但係佢應該係冇諗過，點解嗰個冷錢包入邊嘅資料，會俾人查到出嚟嘅啫，係啊，所以先走唔切。係啊，咁咪諗住啲嘢 offline 噶嘛。係呢啲 offline 還 offline，係嘛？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你如果係貪腐嘅，你一定有財政黑洞啊嘛。梗係啦。個黑洞有幾大？而家嘅公安。或者嗰啲係叫做紀檢委，其實都係與時並進嘅。我咪就係睇我咪就係計數咯。你同我貪幾多啊？即係呢個叫做係即係如實招來啊，係嘛？坦白從寬，從實招來，計數啫嘛，係嘛？喂，你可以隱藏好多唔同嘅資產嗰度，但係你嗱，如果我有財政黑洞、涉貪嘅，公安部計到5億咁樣計。係啊，你淨係計到2億嘅數俾佢，咁剩翻落嚟嘅3億點計？加減數啫，係嘛？加減數嘅啫，咁你起碼你要對到數先啦。咁啱得咁巧就係對到啊嘛。唔係你咁啱得點嗱？即係咁講啊！以後咧，如果你可以貪腐咧，嗱，你要交數嘅，你無論你幾高新科技都好，咁你如果你對唔掂數咧，佢可以無所不用其極嘅。當然你可以隱藏啦，但係同時間最重要係對數。對數之前，嗱，呢個博弈就係話啦，萬一我被捉之後，我要交數，係咪要交條合理嘅數？咁你嗰啲可以話係偷咗蝕咗係嘛？又成係嘛？嗰啲變咗投資工具。如果你話傳統嗰啲咧，即係你變咗股票啊呢啲嘢咧，容易解釋，嗰啲都有得計嘅。嗰啲容易解釋，上上落落計得到。係嘛？即係總之你解得合理就得啦。咁但係你話呢啲冷鏈錢包呢啲咧，嗱，通常就係最重要嘅肥豬肉嚟嘅。即係我諗，即係你清算你要計2陣啦。第一陣萬一捉咗你嘅話，你可以計到數，蝕錢都計到，業務都計到。blockchain 改唔到噶嘛，因為 blockchain 改唔到。所以咪好容易計咯。所以如果你最後尾咧，你查埋 blockchain 出嚟咧，佢係捉到你去盡嘅啦，應該係。佢嗰個古仔就係咁樣噶嘛，就係話阿胡恒華，喂，佢嘅嗰個冷錢包即係嗰隻 USB 啦，俾人查出嚟之後，就係即係佢本身就係有3000萬個泰達幣，嗰3000萬個泰達幣入邊咧，有一半咧原來咧係羅倫攞走咗，嗰個記錄咧就係點樣都留咗喺度啊，咁所以先2個一齊俾人捉啊，係啊。咁而家咁啊就咁樣啦，即係阿胡恒華案脈絡係點樣？女律師又扮演咩角色？鏈上嘅世界仲有幾多掌握喺貪腐者手中嘅冷錢包？咪順藤摸瓜逐一樣嘢個網絡全部查出嚟咯，係嘛？咁啊就等佢而家即係你而家人捉咗咧，仲有另外一個名啊，嗰個叫易練紅啊，係易練紅啊，咁熟嘅呢個名係江西噶嘛，因為係嘛？係啊。咁啊就話咁啊就即係牽出呢一個更加複雜嘅關係網啦。通常正就係牽出關係網，走到與走唔到之間，係嘛？即係喂呢啲咧點解會突然死亡啊？我諗呢啲唔係巧合嚟嘅。係啊，突然死亡。呢啲就係鏈上嘅角色，一定係有啲角色㗎啦，係嘛？即係呢個副市即係呢個副市長張安江。係嘛？喂，你而家出事嗰個就係叫胡恒華啊嘛。胡恒華就係前市長咁而家出事嘅係前副市長，係副市長兼公安局局長。兼公安局局長，市長貪，副市長有冇可能唔貪咧？係嘛？如果有同時間有死嘅話，呢個時候離世係滅口定還是係自殺咧？兩樣嘢嚟嘅喎，官方就話突然離世喎。如果你話嗱，因為其實好似話有啲話跳樓啊嘛，係嘛？係啊，即係你大紀元就話跳樓嘛，跳樓就希望自己一死就係叫結帳，就唔好查落去，即係起碼放過我啲即係屋企人啊，係嘛？老婆仔女保住佢先。一係就叫滅口咯，係嘛？一係就滅口，兩種可能性嘅啫，係嘛？即係尤其係重慶咧。重慶入即係點解咁敏感？有魔就係一個天然生成嘅條件。西部嚟講，喂，
即係你邊場莫及，但係你係最發達嘅一個直轄市，做咗直轄市，做得直轄市咁你就個地位可能會威脅到習近平㗎啦。又未必嚇，咁、但係即係變咗呢一個山高皇帝遠咧，係嘛？即係你就好多，即係當然好多發財嘅機會啦，係嘛？咁但係呢個世界一樣嘢叫火中取栗啊嘛，係嘛？發財機會多嘅時候，咁亦都自然多貪官啦，係咪？尤其係而家即係經濟唔掂嘅時候，阿習總又要追貪官。係嘛？喂，尤其係你係貪到上去呢一啲咁樣嘅，即係呢啲 blockchain 上面啊，係嘛？喂，嗰個黑洞係好大嘅，可以係。因為你如果向南去到 trace 嘅話，喂，會唔會同嗰啲咩 KK 園嗰啲有關嘅？真係。係，我就頭先睇01啊嘛，好似類似咁嘅講法啊嘛。即係本身咪當然係道高一尺，魔高一丈啦。本身即係你而家變咗呢個貪腐新模式咧，你以往你見到明目張膽俾錢俾利是嗰啲唔再做㗎啦，而家喺大陸就，但係即係開始而家你見到隱形的貪腐咯。因為習近平有段時間就話去到全力打擊 crypto 㗎嘛，即係你可以 hold 住 crypto，但係嗰啲咩挖礦啊、交易啊唔俾你做㗎嘛係。係啊咁啊，就即係呢樣嘢，我就即係就純粹係咁啦。即係呢個你好難，問題就係話而家你打貪，你好難牽涉權鬥。你冇一個新興嘅馬房出嚟可以挑戰到習近平。但係如果你話咩專門去到經營 blockchain 去到做交易嘅話，喂，一個唔好彩就同 KK 園有關。我哋都之前講過啦，喂，陳志點解咁敏感？點解你美軍要特登去打擊佢啫？佢唔係單純經營呢啲咁嘅 KK 園㗎嘛。佢亦都順便去到唔知幫邊個手去到刺探埋呢一個所羅門群島嘅美軍軍營㗎嘛係。